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聽我哋呢個頻道嘅。咁今次我哋咧講翻啲英國嘢嘅。咁我哋係講咩呢？就講呢一張卡。呢一張卡叫 Stitch。咁其實 Stitch 咧係一張信用卡咁嘅嘢嚟嘅。咁咧其實佢有咩特點呢？其實咧佢個特點就係話，我哋睇翻個畫面咧就係話冇息啦，冇持手續費啦，而且佢係即時俾翻啲回贈優惠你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申請咧，其實就即係好簡單去申請到，只要你自己講你自己收入係幾多，咁你咩職業喺邊度做，咩 position，有幾多收入支出等等嘅嘢，咁其實佢完全不需要提交任何英國嘅收入證明嘅。即係講衰啲嗰句咧，其實你喺香港申請都冇人理你嘅。咁但係當然喺香港就不能夠申請啦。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張 Stitch 嘅卡咧，你申請咗之後咧，佢就會一定係寄過去你個英國地址嗰度嘅。即係除非各位咁犀利，人在香港都有個英國地址，咁就當然可以申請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喺英國嘅朋友仔咧，就絕對係申請到嘅。亦都我再三講一次，就係冇任何要提交嘅收入證明嘅。咁睇翻咧，佢就會最多可以批咗4500英鎊嘅 credit，即係嗰個信貸額俾你啦。咁小弟都批咗過千嘅啦，個信貸額。咁而你每一次去俾錢，譬如舉例，而家最新即係我諗好多朋友仔都係 BNO Visa，已經到第5年啦，申請永久居留啦。或者我唔係，我而家咧就申請renew 或者申請一本新嘅 BNO 嘅 passport。咁其實咧佢都會有現金回贈嘅，而個現金回贈咧，我睇翻咧就係有2%嘅現金回贈嘅，所以係非常吸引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你去其他英國嘅地方買嘢，無論你網上買嘢，抑或去超級市場去購物 shopping， 其實咧都最多有5%嘅回贈嘅。咁亦都咧，佢有一啲不定時嘅推廣啦，就係可以做分期3個月咁樣嘅。咁佢有唔同嘅計劃，咁我哋揀個計劃咧就係揀最低個計劃，就係即係免費個計劃 standard 呢個計劃咧就免費嘅。咁通常即係我覺得呢個計劃都夠噶啦。咁另外有個好處就係話佢呢一張卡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去令到你喺英國嗰個所謂credit score 咧就會提升嘅。因為其實英國 credit score 簡單啲講咧就係話你有借有還上等人咧。咁咧就係即係會好快可以提升個 credit score。咁所以我有陣時咧，雖然我自己有現金，但係我都會係去即係借少少錢，咁就去又唔使息㗎嘛，因為又可以分3個月去還，咁樣去做，咁就可以提高你英國嘅 credit score 嘅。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商戶可以用啦，譬如 JD 啊、登林啊、M&S 啊、阿仙奴啊、LEGO 啊、Sport Direct 啊、Morrison 係英國一間超級市場啦， eBay、Tesco 都係英國一間超級市場， Papa John、Currys 就係英國一間好大嘅連鎖嘅鋪頭嘅電器鋪頭，你等於香港豐澤啊、百老匯咁嘅嘢啦。咁我就建議大家申請你呢張 Stitch 嘅卡咧，就申請呢個啦 ，Stitch Standard 就免費嘅。咁你亦都無需要申請個 physical 卡，即係唔使你攞張實體卡嘅，因為其實你申請呢樣嘢咧，就係要喺Google Play 或者即係 Apple 嗰個 Play Store 嗰度咧，去下載個 Apps 去個手機嗰度申請嘅。咁我而家你見個網頁版咧，純粹係我係容易啲顯示俾大家睇嘅啫。就其實我自己嗰個申請呢個 Stitch 呢張所謂卡咧，其實我都係喺個 Apps 申請嘅，即係個手機 App 度申請，所以非常之方便。咁同大家睇一睇佢大概係有啲咩着數啦。咁個着數就係話，如果你即時俾錢，即刻扣你嗰個銀行戶口錢咧，咁佢最多5% 回贈，係即刻回，唔使等。咁跟住咧，提一提大家咧，你要呢張卡咧，你係要楞住個英國嘅戶口嘅提款卡。即係點咧？其實當你申請嗰陣時咧，佢會問埋你英國銀行戶口的提款卡嘅卡 number 啊、到期日啊等等嘅資料嘅。咁其實佢靠咁樣楞住你個提款卡，從而就從到你嗰個英國銀行戶口嗰度扣錢咁樣嘅，咁解嘅啫。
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睇下有啲咩特別嘢先。係啦，即係好多唔同嘢玩嘅。其實你睇翻有幾種唔同嘢玩啦。咁我就 show 俾即係我展示俾大家睇，其實係即係實際上個 app 嚟講，你譬如登入咗呢個手機嚟睇到呢個手機 app 嚟噶嘛。咁係點嘅樣咧？就係咁嘅樣嘅。咁我就即係又係重申一次啦，重要嘢起碼講3次，就係話今次個着數咧，就係如果你申請 BNO Visa，你可以用佢啦。咁就但係我老實嘅，我要戴定頭盔先。我唔確實係唔係真係有2% 回贈，但係有樣嘢咧就一定係有2% 回贈。我打俾大家睇，你就知噶啦。係啦，呢個 HM Passport Office 咁係咩嚟嘅？HM Passport Office 其實就係申請個 passport。咁申請 passport 咧睇唔睇到啊？Pay it all now, earn 2% back。即係咩咧？即係話如果你申請個 passport，咁 passport 係有費用噶嘛？咁咧你就最多嗰個 passport 費用係2000英鎊或以下，咁你就有2% 嘅回贈噶啦。你就不能夠俾多過2000英鎊嘅，因為你睇唔睇到啊？佢寫住2000英鎊啊嘛。咁但係你話至於申請 BNO Visa 咧，我唔確實係唔係 BNO Visa 都屬於 HM Passport， 呢個我真係唔夠膽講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唔使騰雞，因為咧我打一個叫Anywhere 俾大家睇，你就明噶啦。係啦，睇唔睇到有個叫 Try Snitch Anywhere， 撳落去。咁呢個點解個名顧名思義就係 Anywhere 咧？即係話你去邊度俾錢，包括你一啲非指定商戶，因為佢指定商戶咧就可以最高有5% 回贈啦。但係而家我講緊 Anywhere，即係任何地方俾錢，我理得你網上俾，抑或係實體去一間好細嘅鋪頭俾錢，只要佢卡機有得去嘟張卡或者碌張卡咧，其實咧就可以有呢個0.5% 回贈。但係提翻大家，佢都係每一個交易咧，即係每一個買賣咧個 transaction 咧，最多就係2000英鎊。咁2000英鎊應該好夠使嘅咧，因為你2000英鎊成日2萬蚊港紙啊。咁啊，再同大家去講翻咧其實大家咧就可以經我嗰條 link 去申請嘅。咁我就 show 俾大家睇，我亦都會將呢條 link 咧擺落去嘅。咁佢呢度就係話如果大家經我呢條專屬嘅 link， 我會擺喺 YouTube 置頂留言嗰度噶啦。咁咧你只要作出第一次消費，就會有5英鎊嘅即係回贈，咁啊真係好着數嘅。咁其實呢個就係最重點嘅嘢啦。咁至於你話有咩商戶咧，咁其實咧我可以幫大家一齊睇睇嘅。譬如睇翻下邊先啊。佢有好多商戶都有嘅，即係譬如大家中意嘅M&S、Marks & Spencer 有幾多2%，即係我揀啲大家中意睇嗰啲啦。咁就 Curry 啦，Curry 就都應該多嘅回贈，係都2%。其實大概都你噏唔到嘅網站或者係實體店都有2%嘅。咁就睇下有冇其他先。係啦，譬如你嗰啲去登南咁樣買一啲日用品嗰啲都有2%，其實好多都有2%。我睇下有冇揀到啲特別啲俾大家先。OK，咁其實大致係咁樣嘅。咁其實都係強調一點啦，大家申請咧唔使一定要有工做先申請得嘅，因為咧佢其實就係話你只要有英國地址、有英國嘅銀行戶口，而你個銀行戶口咧通常都有張提款卡嘅，你有晒呢啲嘢。咁你就去申請就得噶啦。咁因為佢問你嗰啲收入啊、成嗰啲咧，全部都係你講，佢就會信噶啦，就完全不需要提交生活即係個收入證明嘅譬如糧單嗰啲，全部唔使，係啦，同香港好唔同嘅。咁希望大家即係可以即係享受呢個優惠啦。咁特別係即係申請 BNO 護照或者BNO Visa， 即係而家又有永居，咁我恭喜晒即係有關朋友仔，即係而家可以申請永居啦，甚至有啲朋友仔可以申請即係英國護照啦。咁我覺得可以積極考慮用呢張卡去申請，因為最少0.5% 回贈，最多有機會咧就2% 回贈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啦。咁如果大家即係中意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
有關我哋呢個 channel 啦。另外咧，大家如果想我講關於即係其他唔同嘅優惠資訊等等嘅嘢，都歡迎即係大家留言。咁咧就等我知道大家想聽啲乜。好，咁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